真係估唔到啊，係珠海市中心啊，30萬海竟然可以攞得一套精裝嘅3房單位，落樓就係我哋嘅輕軌站門口啦，而且呢係真正做到物業上蓋啊，對面就係我哋個金融中心啦，咁靚咁筍，想唔想擁有啊？有興趣嘅朋友歡迎跟住鏡頭，我哋一齊去現場睇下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，睇下呢個戶型啱唔啱你個心水先。我先由入門呢度開始同你介紹起啊。我哋見到咧，鞋櫃、吊頂呢啲都係通通做好晒俾我哋噶啦。啊，廚房嘅品牌3件套都係有啦。特別要講下，有個小陽台啦。我哋平時嘅話可以攞去曬衫，有客人過嚟嘅話，隱私性都會強啲噶。我哋見到啊，天花、吊頂、中央空調呢啲都係通通做好晒，交到我哋手上噶啦。每個房間嘅話都係非常之充足嘅陽光啦。麻雀雖小，但係咧唔認虧錢啊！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做到個套房咁嘅設計啦，有獨立嘅洗手間嘅。樓下就係我哋個小學啦，俾小朋友每日多瞓半個鐘，都醒目過人啦，係咪？而且咧，我哋係望到一線嘅山景同埋海景嘅，正所謂背山望海，風水都係非常之一流。咁靚咁筍，想唔想有？歡迎留言，我帶你過嚟實地睇下。